位置咧喺港岛南区海怡半岛嘅海怡广场啊。报报时先，今日2024年9月9日6:07。留意到咧，呢边其实咧有扶手电梯嘅，不过系唔 work 嘅，所以咧啲人都喺度行楼梯上落嘅。咁啊，呢一样嘢咧，俾我个第一印象咧，就系呢个商场应该比较流嘅。咁其实咧，我有印象嚟过，其实，但系唔知点解又好似冇印象咁样。我谂可能会唔会只系经过过，有机会啊。功夫茶，望埋呢边有咩先啦，一阵间咧先入去。八方云集 ，U 购。上高咧有一个康体大楼喎，好啦，冇考究啦，海怡广场，海怡半岛171。元氣 7 有間學音樂嘅啦，美斯就唔係踢波嗰個，係玩音樂嘅。Starbucks。有间兴趣班啦，补习社兴趣班嗰啲啦 ，Panel Shop， 应该咧呢边都唔系正门嚟噶啦。咁啊，见到一个儿童游玩嘅设施啦，咁应该系俾钱去玩嗰啲嘢，有波池啊咁样，叫做 Universe 加个 J 字前面。街宝食品啊，嗰度咧，看来有啲铺头只能租喎。中原地产啊，呢边咧系海怡西商场喎。是西啲嘅喎，呢边分开咗两边嘅，死啦！而家搞唔掂添。咁点算呢？咁即係话係咪有两个商场喺呢度係黐埋嘅定点样嘅呢？啊，嗰、那个係咪保安员嚟嘅呢？上面有间酒楼，呢个只能租，呢个咧租嚟玩嘅。Panel Shop， 美联，基尔加。
萨利亚。就咁睇咧，應該可以廣場同呢個東商場咧，應該係同一個嚟嘅，或者黐埋嘅。但係點解搞到咁複雜呢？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比較細啲嘅，喺叫做可以西商場啊，係另外一個位嘅。海怡广场，咁到底东商场同埋广场点分嘅呢？唔知啊。卖鞋嘅，Starbucks 元气。是一个尖叫的小朋友。有楼梯落的停车场位置应该。美心淡仔，中原地产 A1 Bakery， 另转头望望先，咁样样嘅，有一二三四四层。Edma 床褥，呢度只能租 KFC 敏华冰室，冰厅。行到尾咧，仲有另外一间只能租嘅，咁啊行出去望一望啊，去边啊？原來咧就係我一開始拍攝位置啊 ，PhD 海怡廣場 Marina Square， 个新闻处咧冇人嘅，个电视机亦都冇着。又有另外一间冇开嘅，一二三八 Ella 三六零，东海堂。诊所、眼镜铺、室内设计、如上，但如上隔篱咧，两间都系只能租。
出去望望呢個商場叫咩名啊？我又講錯曬啦！呢、這個先係西商場啊，呢、這個係比較西嗰、那個啊，嗰邊係比較東嗰、那個啊。海怡西商場同海怡廣場係黐埋嘅，應該可以當係同一個商場嘅應該。幾型喎！依張凳咁樣，眼鏡鋪咯，成功嘅室內設計喎。賣衫嘅 HKTV Mall， 安埋床褥，咁樣一陣上去 ，EG Mix and Match 都好多分店嘅，美聯，哦呢邊咧原來行過啦，好啦，咁上去啦。哇！個新聞處咧可以係乜嘢都冇嘅，電腦都冇部嘅，好嘢喎！咁點問嘢咧？好啦，上去啦。安乐窝余人生 QB House 一粥面，哇！呢、這个位置有几大喎、啊？美心 MX， 卖乐器嘅 Living Plaza， 日本城啦。有曬遊玩設施，可以去個 corner 位望一望先。呢度咧個天花板幾靚。好啦，继续行啦。Valeno 珍宝珠玑，夹公仔喺走廊嗰度嘅。万宁医务所。Chicken Factory， 伊洛，牛奶冰室，美康，与众不同。啊！呢、這個好似係一個可以望到海景嘅位喎。開始天黑啦。望望街景。
樓景。海景，海怡浸信教会呢边呢有 gym room 嘅喎，上高。好啦，入翻去啦。你唔一定要做最高，但系你要高啊。啊，呢度唔系得呢层咩？自用租啦，Organic Beauty， 韓恩紅 Watsons 啊，嗰邊咧，不如唔好行住啦，落翻嚟先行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兜路噶啦。想盡量行得有效率少少。麥當勞嗰個 Monkey Tree 啦，係嘛？學英文嘅 Eye Level。教会兴趣班，哇！呢度咧好多兴趣班喎，嗰边医务中心做冇其他嘢嘅咧？冇啦 ，Fitness Center 啦，阳光旅用。呢度個 lift 位又幾靚喎，子彈 lift 嚟嘅喎。酒樓喺上面嘅，陽光旅用 ，Fitness Center 啦，興趣班啦，剛才影過啦，再上啦。看來呢一層咧唔好大啫，因為咧其實佢呢邊都吉咗嘅。不是叫吉咗，即是比较空旷啦，做咗个位置，令到咧喺下底望上嚟，好似嗰个楼底好高咁样。上面我估咧应该唔好大啫，因为。咁大間超級市場啊，唔係啊，咁大間酒樓呢度咧，原來真係間超級市場啊。Taste 成 fresh 新鮮生活喎、啊。跟住另外咧就係、是、一間酒樓啦，盈輝搭 lift 嘅位置。門口咁嘅樣嘅，好啦，咁咪落翻去啦。咁看來又真係唔好大啫喎。呢個係海怡廣場，亦都海怡西商場，好複雜啊！好啦，落翻去啦。
咁咪影埋嗰边未影嘅位置啦。埋衫、中人寿、药房，室内设计又系药房喎。呢个 salon 嚟嘅，花旗银行、大家乐。出去呢度咧就系一开始我拍摄嘅位置。如果咧我向上行嘅话咧，就嚟呢个位置。原来上面大家乐，有间汇丰添啊！又是建州，一竹面，好啦，应该是咁多啦。咁佢既然呢，咁有西商场，都会有东商场啦。咁一陣間咧，去埋東商場望一望。咁咪而家出翻去啦。東海棠。又影嘅天黑啦，好啦，咁我哋下段片再见啦，多谢大家收睇啦。咁我估咧，呢个西商场啦，东商场依个方向啦，拜拜。